今日規矩咧就唔准講粗口，唔准提人老豆老母，唔准提性器官啊！我係八府巡幹，俾翻少少特權啊！呢個好難做噶，最多俾你提老母啦。就提你老母。明阿叔，你認緊㗎？嚟，燕窩阿叔，你唔使驚佢噶，我哋係李連英、李公公照住啊！有要雪條白寶嚼佢，嚼佢。大咩大？我叫大人啫。人咩人？大人叫得唔啱啊？叫就得，啤唔得。我啤咩啤？你啤我都啤。你唔啤我，點知我啤你啊？我大人啤你賤人得，你賤人啤我大人得。哼！我堂堂一個舉人，你叫我賤人，我要告上朝廷。賤人，賤人，賤人。大人，你咁講就唔啱啦！佢話晒都係朝廷陰你老母！吓，你唔可以喺公堂之上。封你老母！大人，唔使用到老母咁盡啊嘛！盡你老母個老母！你仲唔係賤？我今日身為八府巡按嚟重審呢件案，都未能傳召你啦，你行出嚟俾我鬧啦！你係咪犯賤？係咪你自己講係咪犯賤？你咪走！仲係高手真。我未叫你企出嚟，一係作賊心虛，一係身有屎。你講下你係咪？我同啲街坊一樣嚟睇熱鬧嘅啫，不過企出咗少少，最多咪企翻埋去。講唔對，企翻埋先講，企翻埋先講。黃先要來，黃先要來，企，到咗，吹啊！咬我食咩啊？哎死啦！企咗出嚟，哎又企翻入去，咬我食啊！彈出彈入喎，打我一巴。好啊！而有落面聽住噶啦，佢叫打我先打噶咋，真係。有啲咁嘅嗜好啊，咁大個仔都未聽過。